Hello 姐姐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 Hello 早晨，我叫阿米斯蒂亞雲，你幾多歲啊？我今年46歲，你結咗婚嚟㗎？我離咗婚，咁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一個仔，有一個仔，係。咁你嚟咗香港幾多年？差唔多18年啦。都好耐喎。係啊。唔怪之你廣東話咁好啦。唔係，麻麻地。係啊，咁你以前照顧開小朋友定老人家㗎？第一次喺香港，我照顧 BB 同埋小朋友。係呢度2000做2年嘅，而家翻咗人咧，翻人咧2009先翻香港，到而家未翻。咁你之後近呢幾年都係照顧小朋友定係老人家？老人家。都係照顧老人家嘅依家。咁你係咪需唔需要同佢換尿片啊、沖涼？要幫佢係啊。即係老人家都係慢慢行啊。係慢慢行。咁你平時會煮啲咩食俾老人家啊？或者以前煮咩小朋友俾佢？要顧老人家都好簡單啦，煮肉餅、米骨咁啊，豉油雞咁。咁如果以前小朋友嗰啲咧？小朋友食粥啦。小朋友食粥，你講 BB 係咪？係啊 ，BB 嘛。咁如果譬如僱主想食啲咩叫你煮，你係咪都 OK 啊 ？OK。OK 啊，好啊，唔該晒姐姐。係，好啦，拜拜。